歡迎由頻道開始前記得訂閱按讚。今日玩巔峰極速，我今次係有匹配咗新地圖啊，桂林地圖，睇下會唔會有變碰碰車。我要彎轉，哇兩個拉法，我睇下可唔可以超越一下先。要彎再轉，加速，再轉左，呢邊再轉右，日日急彎。去呢度再轉，好前面再加速，前面都係兩架拉法，再轉左，呢邊再轉右，哇！即係怪唔得咁多人想淘汰嘅地圖啊！好呢個位再轉右，呢邊再轉左，呢個急彎，再加速，佢前面嘅急彎再轉右。再加速，撞咗添，好，再加速，再轉右，哇！呢個彎又俾佢閃咗條，我前面轉麥彎就係終點啦。好呢位撞，真係服咗呢個地圖。我呢條片就咁下集完，睇下拜拜。